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TTCC， 盡量性價比。我係阿林，今日同大家講啲咩呢？今日我哋講真假鑑定卡啊。首先咧，我哋咧要需要一個少少嘅道具，呢個咩？紫外燈啊，係啦，一支紫外燈，好多地方都有賣，好平一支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去啦。今日準備咗一真一假。好，首先殼咧大細啊，基本上一樣嘅，目測就一樣。係啦，好嚟到，見到邊張真邊張假？梗係後邊嗰張假啦。望到咧，其實佢係偏紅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個紅色係桃紅色咁樣嘅，但係我哋真 PSA 咧，感覺上係橙少少嘅，係啦，橙少少嘅，係啦，第一啦，第二咧就係呢一個啊，中間呢個 PSA 嘅 logo 啊，呢個標籤啊，假嘅咧佢純粹係閃嘅啫，但係咧真嘅咧望落去咧係有兩個 pattern 一半咁樣嘅閘開咗。第三，呢個白色嘅底咧，呢個純粹就係一個白色咯。但係真嘅咧，望落去及後邊係有少少藍藍地嘅，係啦，藍藍地嘅，見唔見到？好，下一點，用我哋嘅紫外燈，我哋開紫外燈咧，照一照我哋嘅假卡，冇任何嘢照到嘅，但係真嘅咧，見到。PSA 嘅字樣咧，正反大小，由細至大到大又去翻細咁樣顯示喺個頂嗰度嘅，係啊，好明顯嘅，係啦。OK， 好，下一樣，我哋睇下後邊真定假邊張分？聰明嘅你一定知啦。下邊呢張係假噶，有啲印刷曳到，你望下衰到，可以蒙到咁樣嘅，原來係啊，睇印刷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真嘅呢個望下呢個 logo 都係啦，同前面一樣嘅正反，不過佢大啲，佢都係正反兩個 pattern 嘅。呢個係齋閃嘅啫度。好，如果見到呢個咧？呢個大 PSA 呢個 logo 上面有細嘅 PSA 啦，下邊有細嘅 PSA， 係啦。咁咧正版嘅咧，照先睇到啊，見唔見到啊？照先有啊，唔照係乜 L 嘢都睇唔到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即係有陣時賣假鑑定卡啊、假卡嗰啲人真係好嬲啊，真係望到。喂，仲有一樣嘢未講，前邊嗰啲字體啊，假嘅字體咧幼身得嚟，仲要蒙啊，真嘅咧清晰粗少少嘅，原來係啦。好，仲有底啊，右下角有 PSA 嘅凹凸字，假嘅冇。呢邊咧有調轉嘅21，呢邊都冇，後邊一樣嘅 PSA 凹凸字。凹凸嘅反轉21，上邊假卡冇嘅。咁張卡點樣分真假咧？就唔喺度講啦。咁啊，嚟緊我都可能會拍片啦，都會講啦，或者其他唔同嘅平台嘅師兄都有講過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唔特登喺度講咗。即係我想話咧，假卡重封包呢啲咧，而家太猖獗啦，太多啦。亦都唔排除有師兄係可能即係見到某啲平台賣緊，哇好平喎！咁其實咧賣得咁平咧，就其實係好大機會係一個伏嚟，一定要注意，大家要打醒12分精神。我唔希望下一個中伏嘅係你啊，係啦。多謝你睇到嚟呢一刻，條片唔係好長。如果中意咧，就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啊，分享 share 係啦，我係阿林，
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